你有冇諗過買副嗰啲Meta 嗰副眼鏡啊，或者 Google 嗰副眼鏡？即係 Ray-Ban 跟住嗰個係啦，係嘛係啦，可以睇到 AR 喺個鏡片入邊有顯示嘅咁樣。我都係 Vision Pro 睇好大個熒幕嗰個應該震撼啲。係啦，咁係因為現階段嘅話，如果你有即係有近視或者遠視或者散光嘅話，嗰副鏡片唔知有冇得換到相對應嘅。係喎，唔知使唔使戴 con 之後先可以戴到嗰副眼鏡？我未試過。係喎，如果你知觀眾們你知道話俾我聽，即係如果 Ray-Ban 嗰副眼鏡，如果我有近視咁樣，係咪要換鏡片？應該都要啦，係嘛？但係如果換鏡片嘅話，會唔會影響到佢入邊嘅顯示咧？佢而家最新嗰副個鏡入邊有冇嘢顯示？咁肯定有，咁肯定有啦，係嘛？咩塊副鏡入邊有個顯示嘅熒光幕喺度喎？咁肯定有，即係肯定唔可以立亂換啦，係嘛？我唔知啊，我唔知而家啲技術係可以將啲鏡片已經係，我唔知佢係 project 落去，project 入去啊，定係佢係顯示喺嗰度啊？定係？但係如果喺 project 前面嗰個人睇唔睇到㗎？即係我喺你前面，你戴住副眼鏡，我睇唔睇到你顯示啲咩㗎？即係顯示到我呢個係 Kevin Ho 啊！我睇緊一啲動作愛情動作片嘅時候，你又睇到我睇緊啲動作。點解你手指喐下嘅咧？係邊個喺個褲入邊喐下嘅咧？哦，佢。